係好飲過我飲過嘅椰奶咖啡。叫紅色線地鐵站最好飲。每次咧用300隻蝦頭去熬呢個湯咯。我都係唔計開心果。Hello，我係 Silva，我係 Icy。今日我哋嚟到葵廣啊！應該我哋 total 大概可能食8間鋪左右，睇下我哋用到幾多錢。好啦，啱啱咧我就買咗呢個團支大阪章魚燒，要話我食章魚燒咁就錯啦。咁係咩啊？你食咩啊？就係佢寫住必食推介 Top 1嘅炸壽司。呢度咧就有4粒啦，個價錢就係20蚊，聞落已經好香嗰種胡椒味咯。唔知我 feel 到佢應該會好好味！一咬落去咧，嗰個皮係好脆咯，然之後入面啲飯咧都係保持到水分咧，有啲軟糯嘅感覺入面。我未覺得佢好特別，未去到好好食，一定要食。好，下一間。我而家咧就要帶你去一間咧，我係由中學已經開始幫襯嘅一間手卷。之前離開都係會嗌呢個嘅火隻芝士三文魚飯卷，或者係吉列炸蝦飯卷。我覺得就咁齋睇啊，佢個魚生係好大嚿咯，好厚。佢係起碼我諗有3cm 厚。佢比我想象中咧再多啲啊！我以為佢想面厚啦，原來佢中間呢一度都有魚生咯。佢到尾都仲咁多，係好誇張嘅喎。咁我試埋呢個我成日食嘅芝士飯卷啦。一入口啦，首先係火隻味，然之後先係芝士味，最後先係嗰隻蝦咯。佢啲層次做得好足。但係有少少漏嘅，我建議大家 share 咯，因為芝士真係唔可以食太多。冇做，但係呢幾間山集嘅都冇做嚟而家。而家你冇開就冇做。但係你哋仲做㗎，仲捱到咯，就係唔該晒你啊。原來隔離啲鋪頭執晒。香港飲食業真係好艱難，唔係講笑。係啊，就係呢度啊！即係其實大家我諗都中意飲台飲嘅，咁不過我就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一間。望落好似普通台飲店咁樣咧，但係其實佢係賣咖啡嘅，係佢咖啡嚟㗎，豆花。佢呢啲係咖啡嚟㗎，但係因為咧佢會加好多唔同嘅材料咯。18加，好啱Silva，因為Silva中意飲酒。咁但係佢話呢一個係 Top 1。一嗰個係我哋招牌嚟㗎，而家就係椰奶咖啡，跟住嗰啲咧就叫做一支支嚟。我哋嗰個係自己整，自己 mix，跟住就會係伯爵茶同埋會係。神中之神我要話，因為嗰兩款咧，我哋係用茶葉浸奶浸1晚之後先攞嚟用㗎。好啊，可以試下你好椰同埋辣醬。好啊好啊，我哋要呢2杯啊！呢度咧2杯嘢飲咧，其實而家咧都做緊咧，每杯減15蚊。好好飲喎！呢杯伯爵茶嘅咖啡，佢似奶茶多過似咖啡喎，好誇張喎佢個茶香。我覺得椰奶咖啡好好飲，係好飲過我飲過嘅椰奶咖啡。佢個椰子味出之餘咧，佢唔係會搶咗個咖啡味，同埋佢個奶味係好濃啊，好順口咧，所以你成啖落去咧係好溫和嘅。幾好幾好，我又發現新大陸啦原來。我哋而家咧就去到咖啡店隔離有一間咧叫做1/2 Sweet 嘅鋪頭，咁佢之前咧就係賣開呢個牛角包窩夫同埋有呢一個嘅鯛魚燒嘅，咁但係佢而家就出咗一個新產品，就係法式牛角可麗餅啊！頭先老闆好好啊，佢見到我哋嚟拍嘢咧，幫我哋整一個特別版嘅 special， 佢話會雕花喎。係啊，開始緊張雕花。係啊，飲完㗎。佢嗰個皮咧咬落去咧好薄咯，因為本身我以為佢用咧嗰種牛角包嚟整咧，以為會係有啲煙煙韌韌咁樣嘅嘢。佢係好脆同甜咯，入邊仲有加咗啲果肉嗰啲㗎。佢每一隻士多啤梨都唔同嘅，上面嗰個係甜甜地啊，跟住呢隻咧美國士多啤梨點會酸酸地，但係酸酸地係中和翻下低嗰隻。揀士多啤梨入面都有啲心思㗎。轉眼間我哋就嚟到留住你。食葵港咧就一定會食呢一個麵咯，最強蝦湯拉麵啊嘛。紅色線地鐵站最好飲。嗰個蝦咧本身阿根廷紅蝦嚟嘅，咁你而家食嗰個身咧就用咗個頭，每次咧用300隻蝦頭去熬呢個湯咯，咁熬2個鐘度啦。超壯觀啊！插住3隻勁大隻嘅蝦，真係超大隻。有蠔啊！佢啲蠔咧係唔算好大隻嘅，大概一隻眼左右嘅 size， 大隻。大過你隻眼，大過你隻眼係嘛？不過個蝦好濃味喎，個湯。
好食，好似有過萬隻蝦喺我個口度游動。朗啊！呢個蝦湯好癲啊！完全係真係嗰個蝦嘅鮮味同甜味，有少少龍蝦湯個 texture，再加埋咧佢有少少蝦乾，即係櫻花蝦咧，你就會覺得好 rich，佢係到庭烏冬，我覺得佢好爽湯汁。我想試下呢個蠔，好好食啊！呢個真係好好食啊！勁厚肉喎！我好唔中意咧蠔有嗰種腥味咧，而佢係完全冇嘅咯。之後我哋就嚟到葵港嘅滋味隊長，佢哋係難得葵港裏邊嘅上海菜，你知唔知喺葵港開上海菜幾癲啊？喺荃灣開咗50年嘅上海鋪嚟嘅，叫一品香。荃灣我已經冇做啦，跟住即係我自己冇做，咁因為我諗住退休，跟住過咗2年啦，太悶啦，跟住咪要翻出嚟做翻嘢咯。我見到呢度好多寵物啊，咁嗰啲係啊，有啲係客人 send 俾我嘅，我跟住我咪 post 咗出嚟咯。黑松露小籠包，入口咧好重黑松露味，嗰個黑松露味係散發咗成個口腔都係咯，就叫做有啲爆汁咁樣。我好欣賞佢喺呢個 size 咯，一口 size 咧，咁就唔會話要咧分開幾條食，就可以一嘢咁樣成粒下落口，好方便。呢一個咧其實就係近排好紅嘅杜拜開心果朱古力味道嘅一個格仔餅。呢一個格仔餅咧嘅價錢係55蚊件嘅，咁我覺得咧好似有啲進取，出到嚟咧佢又唔係話真係好大件咯。我發現佢都係大概係得一隻手咁大嘅加。同埋啲料咧未去到好多咯，我覺得。呢邊就 full 曬嘅，呢邊就好有空隙咯。試下咯咁，食下咯。我都係唔驚開心果。個皮係好脆嘅，之後咧咬落去咧，因為咧杜拜朱古力嗰個質感係一條條狀啦。咁所以你一食落去咧就會有少少口感係唔同嘅。呢個就脆脆地，都係一落去咧就實火聲咯。開心果味濃唔濃啊？好重嘅朱古力味咯，但係我覺得質感係得意嘅，唔怪得之咁多人中意食咯。最後我哋2個女仔總共用咗363蚊，即係人均180蚊左右就食到7間鋪頭啦。頭先咁多間裏邊有冇話覺得邊間最好食？我覺得係蝦湯好驚豔我嘅，同埋其實嗰個牛角可麗餅都好好食。蝦湯、牛角可麗餅、蝦湯咯。如果醉嘅話 ，Top 1喺我心目中。而我就係覺得咖啡係最值得推介，因為咧我從來冇試過喺出邊飲過茶味嘅咖啡。佢係我覺得佢係好適合咧，俾一啲唔係好中意飲咖啡，但係又想醒下神嘅或者試下，因為佢嗰個茶味咖啡係好似奶茶咁。咁下次去葵港咧，就可以跟住我哋頭先嘅路線咧去食啦。如果你有啲咩新鋪頭，記得下邊留言俾我哋知啊！